好嚟到2025年嘅10月15號，嚟到星期三嘅晚上，大家都知道我哋今日大獲全勝啊！咁我琴晚已經同大家講咗揸騰牛啦，亦都係同大家講咗琴晚美股會大升啦。咁因為美股大升，亦都帶動期指個夜期啦，恒生指數琴晚係升上去嘅，一片唱淡聲中，港仔股評再度係醜態盡露嘅。唯獨我哋嘅 BC Channel 5日測試法再一次咧顯示咗我哋比技術分析更加優勝。咁啊，再一次亦都顯示咗30歲財務自由太空遊導師 Keith 啦。咁大家見到佢琴晚出咗個 post 喎，咁啊，因為我話點解你唔清倉咧？佢聽我講喎，出咗一個 post 話佢已經清倉，但係好可惜，可以講係間有間輸，因為琴日呢個恒生指數落過25,300，咁佢今次咧就實食冇黐牙啦，等個市收咗咧就出個 post 嚟人話咧我已經清晒所有貨啦，佢就諗住今日會再大跌啊嘛，係咪？你啱啱會聽佢講啊，點知今日咧就可以講係間有間輸，大戶係專登整蠱呢一啲所謂咧去教人炒股票嘅，可以講係戇鳩導師，咁啊戇鳩鬥戇鳩喺大牛市去清倉，咁大家見到啦，恒指美股暴跌只是剛開始喎。邊度有暴跌啊？今日夾你600點喎，係咪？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已清倉大部分股票，佢好蠱惑㗎嚇。佢永遠唔會講一啲肯定嘅嘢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根本掌握唔到市況。咁而點解佢會成日講咧？大家見到啦，過去嗰由27,000幾一路回落到今日咧，佢都係話我減倉。咁但係啲學生都唔明喎，跌就應該係買跌㗎嘛，應該係用呢一個箍輪啦，係咪？或者甚至乎呢一個 long call long put，我哋成日用啦，我哋中咗啦，係咪？26,900嗰次，咁啊26,800再箍啦。咁點解佢唔用咧？因為佢驚個市升翻。佢根本就掌握唔到個市係幾時跌同埋幾時升，佢只不過咧就喺半夜出嚟話自己咧係已經清倉啦，咁就好可惜，間有間輸。佢亦都係一個咧非常之運氣差嘅人啦。我哋可以講咧叫西克，佢係一個西克嘅一個導師，即係做親咩咧都調轉嘅。大戶就正愚弄佢啦，以為跌咩？琴晚就夾翻你啦，跌幾多今日升翻幾多，佢而家係非常尷尬噶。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，喺大跌市嗰咧，佢就話個市係向上啊嘛，記唔記得？根本佢唔識技術分析，而技術分析就算佢識咧，都掌握唔到市況嘅，係咪？再一次證明咗啦，咁大家見到啦。咁所以嗰度就我寫嘅30歲財務自由戇鳩導師 Keith，昨日清倉，今日即刻被夾，都唔使等超過1個鐘。佢唔知道個市，根本掌握唔到市場嘅脈搏，只不過希望咧人話用技術分析咧去啲學費。咁啊，昨晚戇鳩分析話大市咧係要落去24,000點喎，呢一啲簡直係一啲離譜嘅分析。嗱，睇錯市咧就好多港仔都有嘅，但係佢係最離譜嘅就係話咧，今日個市係收25,900，距離2,000點，仲話一定咩平台，再一次證明咗技術分析所用嘅平均線根本係冇預測能力。如果係有，佢點會唔知今日大升咧？如果係有，佢點解會唔知道呢？喺呢一個26,800嗰度會向下，而佢認為會再上呢？技術分析再一次證明咗係幫唔到你，只不過呢，可以講呢 excuse me 係一個累街坊嘅方法啊！喺嗰條線嗰度成日上上落落咩平台咁，大家見到啦，我下底寫咗啦，太空遊 Keith 害學生。大升咁沽晒啲貨，咁啲學生咪戇鳩鳩咯。為 BC Channel，我哋咧守護散戶，琴晚已經話咗俾大家聽咧，美股升500點，今日港股升足600，再一次證明呢啲技術分析只不過係老千嘅伎倆嚇。咁我哋今日美市講埋先啦，亦都係揸咗恒牛咧，同埋呢個美股陣間係會再升嘅。好啦，我哋聽一聽咧，講起呢個即係 Keith 咧，亦都係即刻咳啊！我哋聽一聽咧，呢個 Keith 咧究竟即係琴晚嘅分析啊，究竟係講緊啲咩咧？咁點解會認為係落24,000咧？咁其實都係嗰啲咩線？我哋聽一聽佢個戇鳩分析。其實而家咧喺日線圖層面係穿咗呢個平台，咁理論上咧，如果喺呢個日線圖嚟講咧，佢應該要落翻去24,000點嘅，嘅都可能比較深。咁所以我哋都唔會話太大倉嘅。咁當然即係任何消息都會即刻反轉。而家呢一刻點解我哋控倉啊？就係因為而家嘅股價波動，我哋係唔可控。如果可控嘅情況，我哋呢啲情況咪好易炒咯。Trend 底買，Trend line 頂放，Trend line 底買，放底買放。咁其實大家有跟開我嘅直播都知，我哋預測都幾準嘅，係啦，好多時都知道咩位頂底嘅。咁但係穿咗之後咧，就冇路好捉噶啦。大家等下，琴日話清咗倉，今日升你都唔知，咁你點準呢？佢自欺欺人啊！成日話冇人做得到，係你做唔到。
30歲財務自由，太空有 gift 咧，的確係一個老千。咁佢講到咧模棱兩可，話有啲嘢做唔到，係你做唔到，個動作演員一樣。成龍做到，洪金寶做到，甄子丹做到，冇料嘅人咪做唔到咯。我哋繼續聽一聽，佢繼續講落去。咁就同埋亦都係任何消息都會觸動，而家好多人打穿咗個止賺盤㗎啦。而家個個都嗰個情緒係上咗去，咁所以有可能一日爆上，亦都有可能繼續回。咁而家穿咗呢個技術位咧，喺呢個日線圖層面係要落24,000肥嘅大機會。OK，咁但係大家聽到啦，咁啊唔使講落去啦，即係佢琴晚話穿咗啦。就25,400，所以就要跌啦。咁但係今日已經琴晚夜期已經上翻25,500。嗱，技術分析咧係需要72小時嘅。第一佢唔識，佢係以為穿咗就係啦。呢個係完全唔適合去教人，佢自己都自身難保啊。咁啊第二點咧就係話咧，而家係唔知嘅，咁冇預測性啊嘛。我講咯。我知喎，我琴晚9點已經知美股係會升，而當時係跌緊嘅喎。我琴晚9點已經知道今日騰訊係會升翻喎。點解佢唔知呢？根本佢就係呃人嘅課程，即係難聽啲講揾人笨柒。佢自己根本乜都唔識嘅一班我估佢中五程度啊，一條咁嘅港仔。咁大家再一次證明咗，亦都唔想再講佢啦。因為點解呢？已經證明過無數次啦。咁而家佢都好蠱惑過，就咩控倉都唔明咩意思，即係話一路跌就減啲，一路跌就減啲，咁佢唔敢買跌。因為唔知幾時跌，佢都唔敢買翻，因為唔知幾時升，佢冇個時間性，咁所以用控倉呢兩個字去掩飾佢嘅無能，係咪？明知跌啊，梗係會買跌㗎啦；明知升啊，梗係會買升啦。邊有咁戇居唔買嘅啫？係咪？明知層樓升去投資，佢梗係買啦；明知隻股票升咁，梗係買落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變咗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人嗰個人格好低劣啊！希望呃人就成日保持話成日永遠都贏，同呢個陳百祥都一樣。咁但係好可惜，奸有奸輸。琴日清倉個天都要玩鳩佢，咁我係非常之開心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哋踢爆老千咧，為咗惠澤社群，必定咧喺呢一個港仔呢一個咧範圍之內咧，踢爆晒呢啲老千課程。我喺度呼籲大家，30歲財務自由係一個老千頻道，咁大家千祈唔好考慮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輸錢，你咪報咯。佢而家講咗㗎啦，佢話佢唔知㗎，隨時又可以反，咁聽你把啦，係咪聽你嚟做乜嘢咧？我都明白。即係如果喂依個賽馬預測都唔知邊隻贏，咁你出嚟有冇好測啊？隻講一次啊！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啦，唔好介意我講兩個粗口，因為講起佢就上頭啦。同阿毓民話齋真情流露啊，踢爆呢啲老千咧係我哋嘅 life mission 嚟嘅。咁啊，同我哋秉承商業電台同埋星期一台嘅呢個風波裏的茶杯一樣，你要踢爆呢一班咧，即係非常非常醜陋，呃啲老人家報讀佢嘅課程幾萬蚊，人人都輸到值。咁大家知道啦，前嗰次咧睇錯市啦，佢話升而跌落嚟，呢啲學生已經咧係喊話咧要攞翻學費，佢唔肯退翻俾人哋，非常低劣人格嘅一個醜陋港仔。